Hello，歡迎大家收睇水水 channel。咁今日2026年嘅1月7號，咁大家睇唔睇到呢幅相？大家覺得係咩嚟嘅咧？望落呢個印象，係咪似一班好似露宿者咁樣？定係覺得喂，係咪又係內地人嚟香港唔住酒店瞓街啊？咁我初頭我望到呢幅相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咦唔通又唔住酒店瞓街？咁撳入去睇，原來就唔係喎，原來講緊因為係咩啊？越車南下嘅嘢嚟嘅，原來係因為佢哋係因為越車南下，所以要咁樣露宿。咁點解咧？咁話說，其實原來咧呢幅圖咧，呢班人咧係喺運輸署位於金鐘嘅牌照事務處嗰度排緊隊，咁排通宵嘅。咁為咗係乜？咁為嘅係乜嘢咧？為嘅就係要排隊攞籌。咁入邊咧，當中咧就包括咗一啲係中介，即係內地嘅中介公司派人落嚟排隊，即係嗰啲叫排隊黨咁攞籌。咁呢個問題其實就涉嫌到一啲黑工嘅問題，因為佢哋係有收取報酬嘅。咁之後我會講根據01報道啦，其實呢篇嘢出咗冇幾耐啫。而家香港時間就半夜啦咁所以我錄咗條片先，我就唔出住，過幾個鐘就之後等到香港時間朝頭早我就出噶啦我哋睇下媒體香港01點樣講啦香港01就話啦運輸署咧位於金鐘嘅香港牌照事務處，咁排隊黨咧就取籌辦理俗稱級牌嘅免試，即係免考試啦，簽發香港正式駕駛執照，就形容為呢個亂象惡化就由過往清晨出動咧，就改為呢個夜晚通宵露宿。咁其實講真，我都未換牌嘅雖然因為我揸住個雖然唔係大陸牌，係美國車牌，但係其實都可以喺香港唔使考試就可以換到香港車牌嘅。我以前一早就有諗過去換嘅，但係因為我都喺香港就好方便，唔需要揸車，所以我回流香港嗰幾年咧，我都冇買車啦。你知啦，買車養車又要錢，泊車又要錢，費事啦，係咪先？同埋你好多車位都唔夠啊！你去食飯去睇戲，又要搵架地方泊低架車，所以我就因為冇諗住買車咧喺香港，所以我亦都冇去換牌。咁你如果而家因為越車南下搞到哇啲人要排隊攞籌嘅，咁死啦！咁我都早知我就早啲換啦，不過算啦，就之後睇下咯。其實如果真係喺香港唔諗住揸車嘅，真係有冇車牌都冇所謂啦。但係有時如果翻工可能有需要嘅，可能咁我哋繼續睇啦。咁佢就話咧小紅書上面咧就有一啲內地嘅辦證公司咧就展示咗大批嘅香港駕照，就話係越車南下必備仲話好爆滿添，仲話又話近日咧因為咧呢啲越車南下爆滿而爆晒單啦。就話就連深圳嘅同事都日日通宵輪流排其實小紅書咧都會見到唔少噶。咁有啲就話喂，夜晚10點開始啲人就開始輪更噶啦，啲深圳嘅同事都過嚟排隊輪通宵其實呢啲咧代理中介咧係有收你錢嘅好似收千幾蚊嘅好似其實01都有講咁我哋就繼續講啦。咁01都有講到啦。佢話記者咧經過咧小紅書聯絡一間位於深圳福田口岸嘅代辦公司，咁嗰間公司就表示咧係收費1700蚊人民幣嘅，大約計翻港幣係1894蚊啦。扣減運輸署辦證嘅收費之後咧，就多咗900蚊出嚟。咁個900蚊咧就即係等於係代辦嘅費用。至於係咪聘請深圳人員跨境去排隊咧？嗰間公司嘅客服咧就再次重申公司係位於福田嘅。喂，咁你公司位於福田我夠知啦，但問題而家問你係咪請深圳嗰啲職員跨境嚟排隊啊嘛？即係如果你話係嘅話咧，咁就可能涉嫌到黑工問題啦咁因為咧，如果你話呢啲黑工問題咧，即係中介黑工咧，咁其實咧之前都有案例嘅因為咧佢話舊年咧有一名咧內地代辦黑工就被判監54日就近期如何加強打擊疑似黑工咧？咁入境處就回覆01嘅時候就話咧，入境處咧就一直致力打擊非法勞工嘅，並會
按舉報個案嘅資料咧，巡查有關非法勞工嘅工作地點。兼且咧，入境處咧會繼續切勿留意非法勞工嘅違法活動同埋趨勢，並且積極採取適當行動，打擊非法工作。而家咧，全香港咧就其實係有4間呢個牌照處嘅，即係有四個地方可以申請牌照啦吓。但係咧，淨係得一間咧，就係喺呢個金鐘統一中心嘅香港牌照辦事處咧，就得一間咧，亦都係得依間係可以俾你申請呢個免試簽發，即係免考試簽發香港正式駕駛執照啦吓。即係話咧，你揸住香港以外地區嘅駕駛執照咧，就無需喺香港再考車，就能夠領取香港駕照啦，係啦。每日就得100個名額嘅啫，喺網上或者電話預約。網上系統咧就長期顯示未來70日咧係冇空位嘅，而金鐘牌照事務處咧每日上晝同埋下晝分別有80個同埋60個嘅即日籌，每人咧就最多可以辦理5份文件嘅。咁唔怪得啦，上網預約咧就約唔到嘅，未來70日都冇位嘅上網約，你只能夠去排隊啦。但係排隊咧，上晝得80個，下晝就得60個，即係80同60。唔怪得咁多人排隊啦。講真咧，你越車南下，你上面咁多人口，係咪先？你要落嚟嘅時候，無論落嚟攞資源又好，落嚟辦啲咩都好啦，買嘢又好，即係其實對於一個幾百萬人口嘅香港咧，都係一種負荷嚟嘅，隨時一種負荷係啦。所以點解香港一直都要限制住內地嘅居民落嚟香港係啦？因為你如果一全面開放嘅時候咧，就一下子中落嚟咧就頂唔住㗎。你好似啱啱開放自由行嗰時爆買啦，但係爆買冇問題，因為你係對香港經濟有貢獻啊嘛，你係落嚟使錢啊嘛。但係問題當時亦都變咗香港啲貨源資源俾內地人買晒，出現短缺，包括啲奶粉啦本地嘅家長半夜冇奶粉想買都買唔到，又要行幾間藥房先有機會買到當時都嘈過一排當時而家就冇呢啲啦。而家內地經濟差咗咁多，窮又話大把要恢復翻以前嘅爆買就應該好難恢復翻以前嗰個爆買嘅現象㗎。你應該我諗下，同埋咧用內地車牌唔使考試申請香港車牌嘅數量咧，原來喺23年至到25年即係呢3年入邊咧，原來大部分嘅換車牌都係用內地車牌嚟換香港車牌，即係佔嘅總數係佔咗80幾個 percent 嘅。我哋睇翻個圖其實就有講到嘅23、24、25呢3年入邊咧，每一年內地車牌轉香港車牌嘅數量都係佔咗80幾個 percent 非內地車牌轉香港牌咧，其實都係佔1成至1成多啲嘅啫，即係從來都唔超過20% 嘅，最多係10個 percent 至到10幾個 percent。嚟到2026年啦，依家因應粵車南下咧，所以就預期會更加多嘅內地車牌會去申請香港牌。面對而家咁嘅夜晚排隊咁嘅現象，到底政府係諗住點樣處理咧？啱啱得到最新消息啦就話呢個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咧佢就喺尋日喺視像會議入邊咧，就要求運輸署署長李仲恩就盡快提出短期嘅改善方案，就處理排隊嘅現象以杜絕有人濫用派籌安排嘅唔理想情況。陳美寶咧佢又催促運輸署喺3月之前咧就推出優化嘅網上預約系統去預約呢啲櫃位服務令到預約咧就可以全面喺網上咧進行嘅。好快呢個運輸署署長李仲恩咧就喺尋晚佢就即刻有表示啦即係局長吹一吹佢尋晚佢有表示啦。佢尋晚咧佢就話咧會從速考慮短期改善方案處理排隊現象，並正進一步咧優化呢個申請程序。
咁啊預約系統咧就會擴容增量啦，系統提升亦都進入後期嘅測試階段啊，即係衝緊刺噶啦，嚟緊噶啦。咁啊預計有關措施咧就會喺今年3月推出啊。咁局長叫佢喺3月之前你好推出嚟啦。咁佢就話啊，我3月就會推噶啦，3月就會出嚟噶啦咁樣。咁啊到時咧啊預約系統咧就可以全面喺網上進行咧。咁佢就會喺呢個系統推出之前喺約2個禮拜啦，咁就會公布有關嘅詳情。嗱，咁佢咧亦都講到話，而家正喺度積極咧提升網上現有嘅預約系統，咁啊加強呢個身份認證啦，要求申請人喺網上預約嘅時候咧就上載證明文件核實資格，如果發現資料唔真實，咁預約就會被取消噶啦。咁當3月份嗰個可以全面網上預約嘅系統推出咗之後咧，咁啊到時咧處理嗰啲預約嘅櫃位服務咧，就會由而家嘅一間牌照事務處就擴充去其餘嗰3間嘅牌照事務處，即係 total 4間都可以處理到呢啲預約嘅櫃位服務。即係你可以，即係你而家就變咗網上預約咗之後，只能夠去一間，去金鐘嗰間。咁到時3月咧推出咗呢個全面嘅預約系統之後咧，咁就可以喺網上預約咗之後咧，就可以去晒4間做呢個櫃位服務啊。咁啊，同埋最後運輸署咧，佢話咧佢哋會積極研究利用呢個 AI 智能嘅技術處理呢個免試簽發嘅申請程序。咁啊，就便利申請人提交申請，咁亦都減少透過代辦提交申請嘅需要。咁啊，隨着開放咗呢個粵車南下之後咧，咁啊，香港亦都多咗好多駕駛方面嘅事件發生啦吓。咁啊，其實最近咧，好似係尋日定前日，好似係。我記得係好新嘅呢一單交通意外，就喺龍翔道嗰度咧，有條路咧，即係有兩架車撞咗，咁啊涉事2架車咧，其中一架車咧就撞到咧，成架車反轉咗，即係4腳朝天啊吓。咁嗰單新聞其實好短啫，咁我就冇報道，即係喺度簡短同大家講下，即係有單最近有單咁嘅嘢，同埋最近亦都有單粵車南下嘅司機咁就違咗規然後個司機走咗去。得翻架車喺度，咁警察亦都通緝佢吓。我諗今次呢個夜晚排隊事件咧，我諗應該都要等到3月份嗰個優化系統推出咗之後，先至可能會有改善啦吓。咁到時就睇下咩情況啦吓。咁今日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咁歡迎大家留低你嘅意見同埋記得訂閱同埋讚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